呢個必殺技你學好咗之後，好多所謂難少少嘅題型你都照樣做嘅，精準劍術做題法。OK， 喂，見到一講劍法佢即刻跌嘢，你就知個霸氣幾犀利啦，係咪？乜鬼嘢嚟嘅咧？複雜題型嗱，至於點樣先算複雜咧？你唔識做嗰啲就叫複雜咯。問自己兩個問題嘅啫。第一個問題係要求什麼？跟住咁你想求嗰樣嘢嘅時候，你仲爭啲乜嘢啊？而家我哋要計嘅係 PR， 咁所以我要求當然就係 PR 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唔係咁低能啦。我要求咪 PR 咯，呢個要求就呢個咁冇用噶嘛。PR 其實係呢個平行四邊形嘅乜嘢嚟㗎？高嚟㗎嘛，係咪？我哋嘅第一步已經諗好咗啦，我要求個高。有咩情況我可以求到一個平行四邊形嘅高㗎？我會用面積除個底啊嘛，冇錯，好叻。我哋咪逐個去揾咯。例如第一，我到底有冇機會揾到個面積先？雖然佢同佢係一 pair 就計唔到啫，但係我哋係咪呢一 pair 底乘高都一樣計到個面積啊？所以啦，面積嘅部分我哋會用40乘30計到個面積出嚟先。高係等於面積除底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個底問題就嚟啦。阿賢蛇個底啊呢度啊嘛，30啊嘛，我除多次30咯。你呢一個高，佢相應嘅底係形成直角嗰條啊嘛，係呢一個先啱啊嘛。所以我哋除翻個50俾佢。所以最終答案我哋會計到24 m。